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同大家入去粉錦公路睇咧，就係邁爾豪園嘅別墅屋喎。我哋不如入去屋睇下咯。好，入到嚟屋啦，我哋先睇下第一層先。咁大廳呢邊咧，亦都有個客廁嘅。咁我哋四周圍望一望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上翻去2樓，就睇翻個睡房區。咁上到嚟2樓呢一層咧，會有一個起居室。咁呢度有3間房嘅，有2間係套房。我哋先睇下間大套房先。咁大套房呢邊咧有一個小型嘅 walk closet， 另外呢邊咧就有2間房。咁業主咧就將呢一個嘅洗手間門咧就改裝咗，褪咗入去，咁就加設多一間套房嘅。咁我哋另外呢邊咧就望埋另外一間房間啦。咁呢一個房間就會有一個小露台喺度。上到去3樓啦，就再睇埋個主人套房先。咁主人套房呢一邊咧，左手邊亦都會有一個套間，同埋有個 closet 位。咁另外由洗手間呢邊再出去咧，就會有一個露台嘅。咁我哋再落返去廚房呢邊睇睇，呢度就工人房。咁同埋後花園呢度咧，就大概係1500。如果大家對我介紹呢一個邁爾豪園或者北區豪宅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